我要答呢個，拜拜。大家好，呢個係我嘅 roommate。我哋呢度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哋已經去緊西九龍嘅港鐵站，企唔企到？非常之企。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咧食 lunch，呢個係無骨炸雞。佢冇 KFC 好食。還好。大家，我哋啱啱收到工作紙，係咪工啊？做到好苦惱，唔係講笑。大家好，來到中國就是中國人。好，我哋咧已經嚟咗酒店啦。這裡有個大浴室，會有浴缸，跟住有星盤，有坐廁，大電視，大床。型啊張凳係 boss 咁樣，哇特級！我哋咧已經到咗漳州古城。我 first try 中國奶茶。糯米糍入面包咗啲我唔知乜嘢嘅餡，咁我哋咧而家就嚟一齊試食啦。佢係嗰啲好似嗰啲餅炸嗰啲餅碎咯。而家1點10度啦，仲有我哋就喺阿包嘅房度玩咗 Uno， 玩咗40分鐘。哇！OK， 拜拜。Day 2。間房裏偷望他，遙望他，想將心感動給他。難明了內心為何如大蝦，奔奔跳天下。可惜他卻不望我，從無望我，真想將他眼鏡也打破。無名怒火長期令我早習題亦錯。平坐最愛是流淚，喂，你計係咪啊？便是下一句，反正到最尾也唏噓，夠絕情我都趕我自己出去。我都冇下先，大佬。哇！賴公主啊！ Hello， 大家啲都傻啊！嗱，我哋而家去緊個好地方，有冷氣涼嘅，飲茶。大家，我哋被欺騙，佢真係話有冷氣啦，如果係知冷氣係呢個咯。大家好，我哋而家係 Day 2嘅夜晚，我哋啱啱食完飯，我哋而家係新一間酒店，因為佢話係好過琴日嗰間，因為琴日嗰間係真係幾好嘅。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嚟到新酒店啦，唔升級。 已經諗定好去邊個間房嗰度玩啦。Day 3，我哋去到嗰個島，好熱，就死！我哋而家行緊斜路。最後一站，好涼爽呢度終於有冷氣啦。最大嘅感想係辛苦晒各位，冇乜嘢好講，就咁啦，拜拜。